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 Fire 生活投資記。咁我係 Neo。嗱，如果有人咧爭你幾萬蚊，例如好似租客拖租，或者業主唔退翻訂金，又或者樓上嘅鄰居咧漏水嘅話咧，你會點樣做咧？嗱，如果你去揾律師啦，開封即係律師信俾佢啦，起碼都要幾千蚊㗎。如果真係要打官司嘅話咧，肯定咧貴過你自己即係想 claim 嗰條數。咁啊條氣咧又好似好唔順喎。咁點樣做咧咁樣？嗱喺香港咧，可能最直接方法咧就係可能去小額錢債審裁處經小額嗰度咧去追憶不溯嘅。咁但係你上網一睇咧，哇！你發現哇，原來有咁多 form 要填嘅，有 form one 啦、form two 啦咁樣。咁咧你又要將呢件事咧完完整整咁樣咧用文字咁樣寫翻出嚟，清清楚楚，有時序，又要有法律嘅根據去寫個申索嘅理由。嗱，我諗大部分啦，90%以上人咧嚟到呢一步，可能都已經放棄啦。嗱，過去咧，如果咧想用 system 或者電腦去解決呢個問題，即係去 automate 件事咧，起碼都即係花費你100幾十萬咧去請一個團隊咧去寫 code 嘅。我有可能亦都要請法律顧問咧去幫你睇下你個系統有冇問題。但係啦，現在咧喺2026年 AI 嘅時代咧，利用咗 AI agent 咧去建立一個micro SaaS 嘅業務咧，已經容易咗好多啦。嗱，大概半年前啦，我用咗1個月嘅時間啦，一個人咧就用 AI agent 咧去幫我寫咗個咧，即係以香港法律而跟為本嘅一個法律科技嘅工具就叫做S-Claim Easy 小額易。嗱，今日呢條片咧，唔單止會同大家分享啦，呢個工具係點樣用，點樣可以用10分鐘嘅時間咧，幫你去搞掂，可能用你5至10個小時嘅法律文件。我仲會用呢一個創業者嘅角度咧，去幫大家分析點樣利用 AI agent 咧，去幫大家咧做一個一門嘅新嘅生意。嗱，首先咧，要同大家誒解釋下乜嘢係小額錢債審裁處先。嗱，簡單嚟講咧，只要咧喺香港嚟講咧，涉及嘅金額嘅糾紛咧係港幣75000蚊以下嘅話咧，你就可以經小額嗰度咧就去起訴對方。嗱，最特別嘅之處咧就喺小額嗰度咧就唔允許雙方咧去請律師代表嘅，所以咧你所有嘢咧都要自己代表自己㗎啦。嗱，聽落好似好公平嘅，但係實際上咧又唔係咁簡單㗎喎。嗱，雖然咧律師咧唔可以唔准律師去代表你上庭，但係咧所有嘅法庭嘅程序咧都要跟足嘅，例如表格嘅填寫、證據嘅整理都要符合法律上嘅規矩。嗱，咁呢個咧就係個痛點啦。咁我哋去搞一個新嘅生意嗰陣時咧，第一樣嘢咧就要揾到一個痛點去解決個問題。OK，解決去 provide 個 solution 出嚟。嗱，咁今次咧就總共咧個痛點咧大概有3樣嘢喺度。第一樣嘢咧就係個表格上啦，OK，官方咧你要去提交去 initiate 呢個小額嘅控訴咧，你要填2張 form 嘅，form one、form two，OK，form two 其實咧就唔係太難搞嘅啫，OK，但係咧你都係需要時間嘅。呢個需要時間亦都呢先係啱啱開始。除咗之後咧，你喺個過程裡面咧，你仲要提交咧 witness statement 證人嘅供詞啦。呢個可能唔係一個人，係可能好多個人，同埋唔係一次，可能會有好多次。OK，來來回回咧，你都要嘥好多時間 prepare 個 witness statement 嘅。之後咧，如果你去到最尾去個 trial 咧，佢真係去做審訊嗰時咧，你之前亦都要咧準備一份咧叫做開案陳詞 open submission 嘅。咁呢個係一個 summary 啦，你關於你個 case 嘅。中間咧亦都可能有好多啲書信來往嘅，例如你可能要改時間啦，或者你唔得閒去啦，你揾個一個新嘅 representative 代表你去啦。咁所有呢啲嘢咧嘅通訊咧 communication 咧都要去即係寫信填 form。嗱，係好麻煩，好嘥時間嘅。
第二樣嘢咧就係證據啦。OK 喺法庭上啦，所有嘢都要講證據嘅。咁啊，電視都有講啦，係咪啊？咁啊，你嘅證據係包括話可能 WhatsApp 嘅對話啦、電郵啦，你可能會做轉數嘅截圖啦、screenshot 啦咁樣，手寫單、電郵、合約咁樣。哇！你係好多唔同類嘅一啲文件啊。咁你呢啲文件濕濕碎嘅文件咧，你要點樣去組成一份有邏輯同埋合乎法定規矩嘅申索嘅詳情咧？其實你要 prepare 佢咧係好鬼嘥時間嘅。咁嘅做法咧，呢個工具做法咧就係可以幫你。你而家最簡單就可以影相啦，係咪啊？你可以用你手機影晒所有嘅呢啲咁嘅證據。呢啲證據係啦，跟住全部 upload 翻晒上去嗰個平台度咧，AI 咧去幫你自動 read 晒你啲證據，OK，之後咧就攞翻裡面嘅 data，例如時間啦、銀碼啦、講過啲乜嘢啦，咁啊 AI 可以幫你咧就 read 翻晒啲嘢咧，就 refer 翻你呢啲證據咧，就幫你重新寫過晒一啲 witness statement 出嚟，呢個證人證供，你係快好多㗎嗰件事係。嗱，如果你冇用嘅話咧，你就會嘥好多時間啦。呢個第三個痛點咧就係好嘥時間。嗱，簡單嚟講咧，如果你係申訴人嘅話咧，你由填方、遞交方至到真係上到 court 審到嘅話咧，最少都係一年嘅時間。OK，最少都一年。咁啊，中間咧你要去個小額錢債審裁處喺南昌站嗰度咧，可能都要去5次、4、5次最少啦。中間咧你好多書信你係要搞。所以其實你嘥嘅時間咧，你中間 hearing 咧就3個鐘頭一次，大概啦。你去到 court 嘅話咧，可能要你全日嘅時間。OK，咁你計下咧，你要嘥幾多時間咧？係咪啊？咁啊，仲未計咧，你 prepare documents 咧嘅時間係幾多？簡單嚟講，其實咧你冇用 AI 嘅話咧，你可能隨時你 prepare document 咧都用你即係30-40個鐘頭時間都唔出奇。咁而家咧，如果你用咗你個系統 AI 嘅話咧，可以將你時間咧縮短到非常之短，係咪啊？嗱，事不宜遲，咁我就直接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呢個網站，點樣可以將好多個鐘頭嘅時間工作幫你縮短成5至10分鐘誒嘅時間，好嘛？現在我哋去睇片啦。好啦，好似咧其他 application 咁啦，你 create 咗 ID login 之後咧，你就會去到呢一個版面個 dashboard 啦。咁首先係左下角啦，OK，咁你會見到一個好似地球嘅標誌啦。咁呢個就好似呢個就係 language 嘅，咁有中文或者英文。咁你係中文嘅版面嘅話，你打中文咧，個 output 就係中文嘅啦。如果你英文版面嘅話咧，打英文嘅個 output 就係英文。咁首先咧，你就 create 個 case 先，個 case 名。咁我今次個 case 咧就係、我就係話關於房地產嘅。咁租樓個租客整爛咗個地板咁樣啦，係啦。咁你求其打個名，跟住咧你就揀你係個claimant 定係 defendant，你係原告啊定係被告啦。咁我係原告，OK。咁跟住咧你就撳咗入去咧，你個 case 就 create 咗出嚟。之後咧，你要打翻你嘅 details 係會做啲乜嘢？咁你要入呢個小額咧，你基本上咧要提供2張 form 嘅，一張叫 form one，一張 form two。咁我哋首先 prepare 咗 form one 啦，咁呢個好簡單嘅。嗱，你寫個名啦，地址。form two 咧就係個被告名啦，咁我同佢打個名啦，又係地址。咁咧就地址好重要嘅，因為你提交咗之後咧，個小額錢債處嗰邊咧就會寄張即係啲資料咧就聯絡呢個 defendants 嘅，其實係 OK。咁你打個地址，你 make sure 你個地址啱啦嚇，咁你撳個掣 export form one。哇！你見到咧，即刻已經嗰張 form 度咧就出晒，幫你填晒需要填嘅嘢嘅咧。填啱位㗎啦，咁名啦、地址啦、
個 defendant 個名個地址啱唔啱先？係啦，如果你有兩個人嘅，你就要填兩個人嘅地址啦，兩個人嘅名同埋個地址。咁啊，第二咧就 Form 2咧就麻煩少少啦，OK，咁你就講翻件事嘅 details。咁首先你就打翻金額啦，咁我當係2萬蚊啦，OK，跟住你就話要提供翻你嘅理由啦，咁你講翻你自己啦，係邊個先？我係一個申訴人啦，同埋個我個房地產嘅地址啦，有求佢噏出嚟嘅啫。咁你寫得一嚿嚿咧都唔緊要嘅，但係咧你寫得 detail 啲咧就會好啲嘅。咁咧個 AI 咧就會幫你重新寫過。有啲人啊，即係講嘢係好叻，但係佢寫咧就寫得唔係幾好嘅，寫嘢就會寫到一嚿嚿或者唔識寫。咁咧呢個 AI 咧就特別幫到呢一類人啦。另外之後咧，你寫埋個 amount 啦，點解你要傾呢個價錢啦？點解？我而家傾2萬蚊，咁點解？唔係1萬咧，唔係2萬咧，咁我就話可能有 quotation 嘅。咁有啲人就可能話，喂，其實佢爭我錢，因為我有 invoice，我出咗貨就唔俾錢咁樣。咁你呢啲咪個證據咯，OK？咁啊寫翻個 date 啦，幾時會交一樣嘢，OK？咁跟住之後咧，你填咗幾樣嘢啦，咁啊之後咧，你就可以用 AI 咧幫你去rewrite 咗你呢一段嘢嘅，係啦。咁啊下面有兩個掣啦，OK？第一個掣咧就叫做咩 Simple Everyday Language，佢就用簡單嘅術語咧去幫你重寫。第二種咧就 legal terms，就係用比較法律嘅字眼去寫呢件事。咁我首先用個簡單嘅形式去寫啦，你撳個掣。幾秒鐘之後咧，佢就會幫你重新寫過晒㗎啦，係啦，你會睇到就佢個 structure 都比較簡單嘅，係啦。咁你有嘢改咧，你喺上面咧改完就 OK 㗎啦，OK。上面再即係再重寫過都 OK 嘅。咁你都可以咧就用 advanced 個 mode 啦，寫出嚟你可以比較下邊一樣嘢啱你自己多啲，OK。咁啊，佢呢度你睇到啦，佢有嗰個形式有少少唔同啦，OK。咁佢會重寫出嚟嘅，係啦。咁啊之後重寫完啦，你睇完你覺得冇問題咧，你就可以撳個掣啦。咁呢度咧有兩版嘅，係啦。你第二版呢張先係 Form 2嚟嘅，Form 2咧你要睇到咧都係用翻政府嗰張 form 啦。你佢會幫你填咗你申索幾多錢啦，理由就睇翻另外一張紙啦，Page 2啦，同埋申索金額。OK，咁你將兩張紙咧打印咗出嚟之後咧，你喺下面呢度咧簽翻個名咧，咁就交得㗎啦。其實係咪好方便咧？嗱，平時可能咧你需要即係幾個鐘頭嘅時間咧，你而家可能咧即係10分鐘內咧，你都可以做到出嚟啦。OK，咁你慳咗好多好多時間嘅。OK，咁啊，你而家咧就拎住兩張方，你就可以去交去小額錢債嗰邊交咗去。你交完之後咧，佢會幫你排期幾時做一個hearing 嘅，係啦，hearing 嘅，咁就唔係審嘅，就 hearing 嘅啫。咁啊，你佢俾張紙你嚇，咁跟住咧你就可以繼續嚇去下一個 step，OK，下一個 step 就係咧就 hearing 啦。咁咧你就可以 upload 翻咧去俾你嗰張紙，同埋你其他嘅一啲證據，OK，合約、email、WhatsApp，你可以 screenshot 你所有嘅證據有乜嘢都好咧，你係有 file 咧你就得㗎啦，你就 upload 晒上去。OK，咁跟住咧就用呢個 start analysis 咧，佢咧就可以幫你做一個即係分析啦。OK，咁政府小額嗰度俾一張 form 你之後咧，佢會有個 case number 嘅，有個 court number、hearing date
係啦，咁咧你去呢啲咧，其實咧佢就會幫你去read 曬填翻晒上去嘅。OK，咁但係你要 make sure 啲名係啱唔啱，你係咪 claimant 啦，邊個 defending 個名得啱唔啱？因為有時佢都會搞錯嚇，有時會搞錯，咁呢個要好重要啦。OK，咁你 make sure 你自己係 claimant 定係 defendant 啦。OK，邊一日係 hearing 啦咁樣。OK，咁下面咧都有個都 show 咗個日期喺度嘅。OK，係幫你手去管理嚇下次係幾時有聆訊嘅，因為唔係一次㗎，係好多次㗎。係啊，可能會搞到好煩嘅，其實係。咁之後咧，去到第三步咧，就係你要 generate statement，就係其實之後有好多文件啦，你要提交嘅。OK，咁咧你第一樣要做嘅就係呢個證人 witness statement，證人嘅 statement。OK，咁你喺度揀，你係想 create 啲乜嘢嘅文件，係啦。咁witness statement 就重要啦，你自己都可能係證人啦，或者有另外你個同事係證人啦，或者樓下管理員係個證人啦咁樣。咁你就要即係 prepare 一個證人嘅證供，OK，填翻上去，OK，咁你就可以喺度寫你個人名啊、地址啊、咩事發生啊，之後喺度簽翻個名出嚟，OK。咁你係簡單寫完之後咧，你就用 AI 咧就幫你就重寫，OK，跟住你就可以 print 翻出嚟啦，OK。咁你可能來來回回好多次嘅，係啦，咁所以呢個係非常非常之有用嘅。咁到如果你到最後啦，你係最尾真係會去上 court 啦，OK，你之前上 court 之前，你哋要做一個叫做開庭供詞嘅 open submission。其實一個咧好似 summary 咁樣啦，將你之前嗰啲嘢咧全部 summarize 晒，由頭至尾講一次。係啦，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有用嘅。如果未之後咧，你自己搞咧，搞好耐都未搞得完嚇。咁成個過程裏面咧，係其實真係幾消耗時間嘅。分鐘咧，你即係用幾十個鐘頭咧嘅時間都唔出奇嘅。OK，咁有 AI 幫手之後咧，就可以將啲時間咧就縮短咗好多，但係都係要時間嘅。我講俾大家聽。Hello，大家睇完個 demo 之後咧，簡單嘅 demo 之後，大家有啲咩意見咧？咁樣嗱，喺2026年今日啦，AI 門檻已經係非常之低嘅啦。係啊，咁大家咧其實即係做生意咧都唔需要話為要請好多人，係啦，只係你有一個方法你都可以利用一個有效率嘅 AI 工具咧，就幫大家去創業嘅。咁今次咧我用嘅 tool 去建立呢個小額二嘅tool 咧，個名咧就叫 Replit 嘅，咁我就俾大家睇下，係啦，REPLIT，係啦，咁我其實開始用呢個工具咧，已經係可能8、9個月之前嘅事啦，咁大概半年用熟咗之後咧，半年前咧都好耐啦，成可能年頭1月嗰陣時咧就做咗呢個Xclaim Easy 小額易嘅網站出嚟。現在有好多工具啦，例如咩 Anti-Gravity、Google、Anthropic 咁樣，每個即係公司都有自己嘅 AI agent 嘅工具嚇。咁我用咗當其時用咗呢個，我都覺得係即係幾好用啦，好似其他產品一樣啦，你係prompt base 啦，係啦，即係你打個 prompt 去幫你 create 到出嚟嚇，佢可以自動幫你可以 create 個網站啦、mobile 啦咁樣，咁亦都係後面咧 connect 住個 database，佢自動幫你去 set up 咗個 database 去幫你儲低嗰啲資料嘅嚇，咁非常之方便。咁另外就係login 啦，係啊，佢即係又係可以幫你 login 啦、收錢啦。OK，大概幾個月前咧，佢好似同 Visa、Stripe 咧就做咗 collaboration 之後咧，就去容易啲去create 嗰個payment 嗰個機會嘅 connect 個 payment 機會嘅。之前咧就我開始用嗰時，佢都未有呢個 collaboration 嘅，咁所以咧就比較麻煩啲。咁但係現在咧都已經係更加容易咗好多。係啦，咁所以其實佢呢個係幾方便，我自己覺得係，因為你寫完個 code 之後咧，佢已經有條 URL 俾你咧，你可以 forward 出去咧，就俾你啲客人或者朋友去嘗試㗎啦，已經係啊，所以都你可以俾錢去買個 domain，係啦，咁如果唔係咧，用佢嗰個本身佢嗰個你 set 嗰個 domain 咧，都可以即刻用到嘅。
係啦，非常之方便。咁所以我相信大家每個人有自己嘅 professional 或者一啲特別嘅 area 去自己嘅強項啦。咁喺你自己強項裏面咧，你都揾到一啲自己嘅控點嘅，我相信係啦。咁所以咧，大家朋友都可以好容易咧，可以做一個自己嘅 tour 去做一啲新嘅 business。嗱，S Claim Easy 燒鴨耳係我做一個第一個嘅產品啦，係啦，咁之後咧應該會，而家我係做緊第二個嘅，關於呢、個遺囑嘅，係啦，遺囑嘅，咁做好之後咧，已經做好七七八八㗎啦，做好之後亦都同大家介紹下俾大家嚇。咁呢個小鴨耳呢個產品啦，希望幫到大家啦嚇。咁但係如果亦都希望咧，大家咧呢一世都唔好用呢個工具嘅，因為係如果你冇呢個金錢糾紛嘅話，你都唔會用㗎啦，其實係。咁但係如果你知道你身邊嘅朋友係為咗呢件事而煩惱嘅話咧，咁你不妨咧你可以介紹俾佢用啦。咁講多次就係個網站係 s-claim.com 嘅嚇。咁如果大家利用緊呢啲 AI 創業啊，或對 AI 創業或者係legal tech 嘅事有乜嘢想法嘅話，咁歡迎大家留言同大家一齊交流。咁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對大家係有啟發或者係覺得有趣嘅話咧，咁希望幫手點讚、訂閱同埋分享俾你有需要嘅朋友啦。咁多謝收睇，thank you，唔該晒，拜拜。